哇，其實邊度嚟㗎？我睇嚟佢住咗喺度啦。呢度地方，一係我叫啦。喂，有冇人啊？呢度咩地方嚟㗎？有冇嘢幫我啊？我係 AI 喺淘汰系嘅你可以同我傾偈。我淨係要返嚟世界啊！如果你係唔得閒，我係俾啲你要嘅任何俾你得閒做。咁點？你而家暫時喺淘汰嘅地方㗎啦。咁啊？如果你想問題係點樣離開到世界，貼士嚟講。實際上物體節目完結，淘汰過選手要離開呢度，咁你知道㗎啦。喺度有你，主要賺錢。首先任務你要去做嘅就係斬樹。你話呢啲斬樹好重要啊？梗係重要㗎。總之斬咗樹就有錢。多謝合作。我覺得應該要去做啦，我淨係要離開啊！斬樹係喺嗰度嘅距離，你行過去。好對唔住啊，十字形，事情俾我對你啊！你係火燒到死，你好危險㗎。十字形，你聽我解釋啦。我自己係火，本身唔係有危險。我啲形態係過度燒㗎，過度熱，我唔熱㗎。你淨係火，一定燒到任何嘢都燒埋啦。嗰陣搞到我有命啊！我其實做得唔燒㗎。咁我以為我係咪死啊？我想同你道歉啊！呢啲咁對我死嘅事，任你呢個火，我要避開你，唔可以有對我啲死嘅嘢好嚴重㗎。唉，咁好似有得你咁樣咯。咁就有解啦。自己想點樣嚟嘅？日常咧同默契相處噶，例如玩啲遊戲啊，係本身嘅思想嚟噶。呢啲嘢係部分方面噶。物體節目嘅選手過嚟集合啦！又嚟啊？乜嘢啊？你今次係冇輸，所以唔需要帶你去。咁剩低你哋嘅輸咗嘅選手，就係需要我帶你去投票時候，即係話可以留低喺度嘅。係啊，葉子，我唔會帶你去傳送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去投票時候啦。除咗葉子，剩低你哋嘅選手，我哋要去啦。係時候投票時候，投票咗嘅投票量，喂，你認為係點樣？選手嘅投票問題係紅色淘汰，就收埋喺紅色。就係投票時候，嚟到呢度嚟睇下投票量啦。咁對於彩虹鑽石第一次嚟呢度嘅，因為你輸咗，所以要喺度。咁我哋要去睇下投票量啦。喂，我可以講俾你知，嗰日係我生日，我今年11歲。咁你生日點樣啊？梗係好啦。咁生日快樂啦！多謝你啊！睇投票量面，首先最低嘅投票量最前係彩虹鑽石，佢係頭一名，係有啲嘢俾你啊。咁好啦，你獲得嘅嘢係彈性鞋。哇，咁啊好用啊！所以頭一名先有獎噶。彩虹鑽石安先，咁跟住燈泡同玻璃杯都安，佢哋頭3名。即係我咁冇線啊！呢次我都排好前啊，咁都對我好啊！咁跟住晉身2位選手十字形同火，你哋排後啊！裏面嘅投票量幾多數大同晒。你呢個火同我埋喎。你點啊，十字形？你知唔知之前嘅事情啊？知唔知係嗰件事情咁對你啊？你乜嘢事啊？你冇同佢拗頸咯。總之睇下顯示嘅投票量啦。最尾係火熱，所以淘汰；十字形係安，所以留低。而你從物體節目淘汰係咪管我去邊度啊？你攞出嚟嘅金嘅嘢，睇嚟你要俾我啊！乜嘢我俾你啊？金蘿蔔先係我噶。一係你俾我啦。我老實嚟講，你係點樣啊？十字形？我覺得要原諒你嗰件事情，你咁對我一啲承認。嗰陣時我見你喺度落雨，你仍然唔怕水添。咁我同佢講關於你嘅問題。梗係我承認啦，嗰件事情係衰啫嘛。咁你有見過有啲冇事嘅咩？仲有我見到你撞人都冇燒火。原來就係你同佢講關我個問題，確定咩？係啊，我都同佢講啊。
哦，就係佢同你講嘅。嗰陣呢，喺個 Q 戰啊，記得係咁用嘅能量，你嘅形體有嘅能量嚟燒佢，係搞到佢燒死啊！呢啲係好嚴重嘅能量嚟噶，你自己嘅本身係有啲危險嘅接觸人哋噶。我哋係默契人噶，有啲係安心出行噶，同咁嘅地方，所以我哋係默契人都要小心啲噶啦。係啊，係我自己用嘅能量係咁嘅，真係對唔住啊，十字，我以後唔敢噶啦。咁好啊，冇害我就好噶啦。其實危險嚟噶，千祈唔好咁樣做啊！火熱，你唔好咁嚴重啊！得啦，總之我知錯噶啦，嗰件事情。你係熱火，有對到人受害，聽講唔怕水同埋接觸人着火就死啦。你自己嘅形態方面係有啲熱氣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都係我咁啦，係我身體嘅熱氣啊。雖然我哋係默契人，安全生存係有重要，都喺日常期間自己嘅狀況點樣，尤其我喺度嚟做死亡嘅人恢復。當未來我唔喺度，喺個日常當出現死亡嘅事件，咁係失去嘅重要生命，永別嘅死，所以火熱係有個危險。正常個火係自然燒傷，對他人影響你不良好嘅狀況。咁我係火本身嘅重點係熱度嘅問題啊。呢啲我記得你話俾我，你嘅金嘅蘿蔔俾我啦。唔俾你啦，呢啲係我噶啦。仲有冇最後補充？其實你被淘汰就帶你去地方嚟做嘢。冇問題啦，你點就點咯。再見。再收咗一個，做咗喺呢度，我哋嚟傳送到呢度。而家我哋要離開，我哋傳送到世界。唉，我覺得有啲麻煩啊！有可能每個選手選到邊個就被淘汰，質疑啦。呢樣嘢有得質疑啊！啊！你有問題啊！哇，你乜嘢嚟噶？我嗰個啲蘿蔔咧？熱啦，去啦，好啦，呢嘢咁樣似我係葉子。係咁俾紅贊食嘅人收埋蘿蔔。啊！你講咩話？你睇你都係搞事啊！你同我攞翻我嘅蘿蔔啊！喺龍田我嘅蘿蔔攞晒，嗱聲翻嚟！冇去我啊！係咁對我嘅，見你證明有做嘅，係咁停喺度。你好好同我解釋，我會解釋噶啦。哇！你哋睇唔見發生咩事兩個啊？放開我啊！喂，你哋兩個喺度做咩事啊？呢個蘿蔔係咁扶住我，發生咩事啊？其實你哋做咩事啊？哇，仲嚟得啱啦！你哋成個你都有問題啊！點解你咁批評我哋嘅？你知唔知咩原因？就係搞我個蘿蔔。一睇呢個蘿蔔，認得上次點樣㗎？係啊，我都睇得出呢個蘿蔔啊。有啲人係咁搞我個菜頭，欺人太甚。係咪呢個鑽石係咁搞我啊？好警告你喎！冷靜啲。你嘅問題係件事，你個蘿蔔唔見。哦，係你收埋我啲蘿蔔係咪啊？冷靜。哦，我就係咁啦。咁我要俾翻你啲蘿蔔啦。好啊。咁我帶你去邊度啦？咁你帶我去農田嘅蘿蔔唔見咗。係咪你呢個地點噶？係，本來係你嘅蘿蔔嚟嘅，咁交俾我去處理啦。哇，呢個係我功能，其實係召喚嘅時間。咁睇下你個蘿蔔係咩原本？我啟德嘅樣好熟悉嘅喎，所以預定咩時間就掟邊個。我睇起嚟嘅蘿蔔係有常嘅樣喎，你有印象嘅，你自己常見，因為我召喚。我好關心我自己嘅蘿蔔啊，緊要咁就要小心。願你好運啦，唔該晒，你還翻俾我，祝你好運。我翻去忙住先，拜拜。選手，聽主持人啊，打算再有咩 Q 戰啊？乜嘢 Q 戰啊？你睇下，好凍啊！搞咩啊？紅橙色 Q 戰就係如此，係不感到冷凍嘅咩 ？Q 戰說明係你哋不要感到凍。若果其中一位選手不冷，就答到 Q 戰，但係多咗一位選手答到就唔介。只要一位選手答到就揾我。呢個 Q 戰只係嚟考你嘅，好似。
靠你哋行動啦！我頂唔順都好凍啊！唔好叫囂啦，你哋呢度 Q 戰嚟㗎。我哋喺呢個 Q 戰咧都要點樣做噶？我有計啦，燈泡你自己本身有電噶，有啲熱度噶，可以嚟整出溫暖。我有權你點樣做噶？我試下發光下，不過我而家少少凍喎。咁你而家俾我溫暖下啦。唔可以噶，你有冇聽紅戰士講乜嘢咧？哦，有印象嚟噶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我唔應該咁樣嘅。就係咯，呢度 Q 戰，自己試自己做啫嘛。你唔使咁小氣啊，因為我好凍啊。係，你做好你自己嘅先啦。天氣狀況太陽唔係曬啱啱好，咁選手堅持去啦。咁我唔係太凍噶喎，諗本身非常熱係咪啊？哦，有辦法啦。另外嘅電池我手上，我可以用嚟進發光嘅，係咪發光？哇！紅戰士，我而家唔凍啦，真係？俾我睇下先。我唔凍嘅。事實係你真係凍嘅。吓，我凍嘅咩？我對你證到係咁證明嘅，要你溫度準確目標。我邊有啊？總之你翻去做 Q 戰啦。我自己話我唔凍嘅喎。我而家凍噶啦。去翻做 Q 戰點樣啦？哇！其實我而家唔凍啦，真係？俾我查下。哇，有啲熱啊，所以你唔凍咯喎。你覺得我幾熱啊？我覺得少啲熱嘅，所以燈泡你有啲要贏咯喎。但係你仲有冇問題要問啊？冇問題啦。睇嚟選手有把握時間做咗，尤其選手冇把握。Q 戰就要將結束。Q 戰係確定燈泡入到 Q 戰，即將關閉嘅 Q 戰嘅進行。唔凍咯喎。咁調轉嚟講，留低4位個選手就要上淘汰。觀眾請投票往詳情投票邊個俾淘汰，就要下一集再嚟。多謝支持紅戰士物體節目，再見。Losland。有啲係特別嘅日子係愚人節，好似我要呢個日子啊！